好，大家好。今朝咧創業學堂由我 Maggie 珍咧同大家分享我嘅 YMWay。咁我本業咧喺全球三大嘅國際物流公司做一個部門主管。咁而喺呢個平台咧，我已經係成為咗一個中國營養學會營養健康顧問、Be Well 營養顧問，同埋咧 Body Fit 體重管理教練。咁呢個轉變咧，都係呢個平台嘅成長而得到嘅。咁嘅理念啦，唔知大家個 Y 係咪同我個 Y 係相若啦？咁樣，咁首先嘅理念啦，就係可以創造可持續增長嘅自動操作嘅生意平台啦，建立被動式收入，同埋咧對人有益處，同時可以賺到錢嘅生意，呢個理念啦。咁團隊文化咧，正面積極、無私付出、誠信正直、互相幫助、常感恩之心咧，都係我哋嘅做人嘅座右銘啦。咁而咧點解喺我會留喺度咧，都係因為團隊文化係非常之好啊，同理念我自己嘅理念一樣。咁而咧喺2021年嘅時候咧，我當其時係公開咁樣咧係講我嘅 Y 啦，咁就係都係用呢五大價值嚟去講嘅。咁今時今日嘅 Y 咧，當然有啲唔同啦，係咪？咁我就大家稍後就會知㗎啦。咁而咧，我同分享咧就係、首先咧，我係2018年7月咧係加入 EAP 嘅，喺2020年咧就做一個 qualify 咗嘅 DD 嘅。咁呢個就係我過去嘅歷程啦。咁我冇再更新啦，因為呢個咧係我2021年嘅時候做咗 DD 之後係開始做呢個 PowerPoint 嘅。咁而入呢個平台咧，令到我人生有改變啦。咁首先咧，就係大家有冇接觸物流業嘅朋友仔咧，或者自己做緊物流業咧咁樣。咁喺2018年或之前咧，其實我就覺得我自己係一個機械人啦，機械式咁樣翻工放工翻工放工，只有兩個點嘅啫。咁但係2018年認識咗呢個平台之後咧，我就唔再做機械人啦。咁而咧喺2019年嘅時候達成一個 DD 嘅目標啦，考取咗營養師啦、營養顧問啦，又做主持啦，因為大家記得啊，疫情嘅時候都係上網課啦，咁我有機會誒做呢個主持人啦，咁樣產品示範啊，甚至乎咧係啟發身邊嘅人一齊合作啦，同埋認識新嘅朋友啦，咁樣。咁呢啲簡單就係當其時我做咗少少成績咧，跟住公司對我嘅認同嘅，有個表揚會啊咁樣咯。咁呢個咧就係線上做呢個大會係一個嘉許啦，咁都非常之開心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同大家咧講翻咧我嘅 YMWay 咧就住呢個安利嘅四大基石啊，創辦人嘅理念咧就係自由、家庭、希望、獎賞。咁呢個咧就係我放呢張相就好開心咧，就係創辦人嘅第二代啦、第三代啦，咁都喺呢一度啦。咁同埋就係我哋 EAP 同 ACT 嘅團隊嘅領航人都一齊影張相，好開心嘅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永續嘅生意咯，一個一代傳一代嘅生意。咁四大基石咧就係基本上咧係幫人咧個實現更好嘅生活啦，同埋達成夢想嘅。咁夢想其實個個都想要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喺 AI 裏邊咧，咁我哋會睇翻咧，就係乜嘢叫自由咧？係可以自己決定嘅自主嘅生意啦，咁同埋自己可以決定工作時間啊、工作機會啊，打破晒傳統嘅生意嘅掣肘啊嘅行業啦，好似我哋打工咁樣。咁但係我仍然都係好享受1+1發展嘅。咁啊，我係一個愛自由嘅人。咁唔中意束縛啦，咁疫情前咧真係話飛就飛啊！一年咧去5、6次旅行啦，啲朋友仔咧見到我喺 Facebook 又去玩咧，佢都問我：你係退咗休啦？你唔做啦？咁樣其實唔係嘅。咁而咧我老公咧亦都聲稱咧，我係一隻冇腳嘅雀仔啊！因為佢同啲朋友食飯嗰時，可能佢人哋問啊，你老婆喺邊啊？跟住又唔喺度啊，嗰啲咁樣唔知啊，咁佢就話我係一隻冇腳嘅雀仔啦。咁咧。
咁如果我哋講係自由嘅話咧，咁我相信我仔咧係承傳咗我嘅基因啊，因為咧我仔咧係一個 slasher 啦，咁就即係斜槓一族啦。佢本身有 part time 啦，又做roller 嘅教練啦，自己亦都係一個 roller 嘅運動員啦，咁樣係啦。咁而咧你係啊，咁你出多兩個，咁好，翻嚟啦，多謝你哋啊，覺得 白 OK 色衫嗰個係 Paco 咧，係啊，佢其中一個伙伴嚟嘅，係旁線嘅。咁我女啦，同埋我仔都有進入到呢個平台嘅。咁家庭咧就係發展呢個生意咧係一個核心同埋力量嘅源頭嚟嘅。咁鼓勵咧嘅屋企嘅成員一齊發展啦，可以承傳下一代啦。咁我係一個愛家庭嘅人啦。咁為人父母咧好多時都以家庭為中心嘅。咁正正 Amway 咧係一個家庭嘅事業啦。我哋咧係可以增進翻同家人嘅聯繫嘅，唔係淨係忙咯。咁亦都係咧增加翻咧兩代之間嘅共同話題。你諗下啦，因為當小朋友你見到我兩個都唔係小朋友，係大朋友啊，我哋嘅有冇共同話題咧？因為當大家出嚟做嘢唔同嘅圈子嘅時候，結識到唔同嘅人嘅時候，話題真係冇乜喎。咁但係喺呢度我哋就有共同話題，同埋好開心嘅。咁仲有就係養成每年咧一次去做一個家庭旅行嘅習慣，由細到大都係咁樣。除咗疫情飛唔到之外，咁呢個咧就係同大家分享啦。因為識我嘅人都知我好中意去旅行嘅。咁而咧，你見到就係由早左手邊開始咧，由早飛到晚啦。咁就係由朝頭早去，咁就玩到盡啦，夜晚黑機先翻。咁我哋就去咗6日啦，好似係6日嘅青島，唔知6日定7日咧，係啊，青島旅行。咁而咧，我哋當中咧就有個家庭成員咧，就係、可以叫不速之客啦，但係令到帶到我哋一個好開心嘅假期。咁呢個咧就係、突然間我老公咧喺個 lift 度見到有我咁樣拎咗翻嚟，咁好開心咁樣咧，就係、帶我哋一齊揸住佢哋上船啊，去玩啊，遊歷咗最後一日啦。咁我哋都唔捨得丟低佢啊，跟住翻嚟咧，我哋都放咗氣，跟住帶翻嚟香港啦。咁而咧下邊一張相咧，就係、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，都係咧我哋結婚啊咁樣咧，咁就係好開心。我仔突然間見到啊，影咗相啊，家庭一齊影啊，跟住就我同我老公一齊影啦。咁其實係好愉快嘅。咁而咧家庭咧係好重要嘅。咁唔知有冇父母啦，同我一樣咁樣咧，即係話我好希望同啲子女一齊好開心咁樣。但係咧另外我身邊有啲朋友咧，其實佢同佢啲仔女咧，其實係冇乜點啊交流啊，或者好少講，即係啲年青人可能又嫌你煩啊，講多兩句有冇共同話題啊咁樣。但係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家庭維係以愛嚟做中心啦，咁亦都愛，亦都係陪伴啦。咁你見到啲相咧，就係唔同日子咧，我係最近亦都係喺7月嘅時候就同咗我個女同埋我兩個朋友一齊去青島甘肅旅行啦。咁而咧呢啲相就係我女幫我不停咁影。咁你見到佢唔係求其影嘅，每個擺完 pose 又叫我擺呢度 pose 係唔同嘅。咁呢個係內心嚟嘅。咁而咧喺8月份我哋去青島嘅時候，同樣都係做翻同樣嘅嘢，都會做。咁你會見到我哋一家人咧，其實都好中意自拍嘅。咁我老公揸機啊，我仔咧都會揸機啊，咁樣其實係好開心。啲溫馨時刻咧係好難去翻翻轉頭咯，坦白咁講。咁而咧你見到左手邊開始啦，咁就見到咧就係白色衫我細佬啦，黑色裙嗰個就係我弟婦啦。咁隔離咧就係佢家姐同佢媽啦，坐低嗰個上咗年紀嗰就係爸爸。咁藍色衫個就係我個侄仔啦，咁白色衫個就係我仔啦。頭先見過啦。咁一家人咧，我哋喺重陽嘅時候咧，咁嗰個假期咧，我哋係去咗 AEC 嘅嗰度咧，咁啊係啊 AEC 啊，係啊嗰度咧就我哋係包場嘅，嗰度係冇人啊，俾我哋慢慢去玩啊，量血壓啊、度高啊、磅重啊咁咯。咁而咧。咁之後我哋就上咗 EAP office 啦，有幸就見到阿徐轉喺度啦。咁黑色衫個就係我弟婦個家姐啦。咁佢就係想加入我哋中國嘅團隊嘅。但係因為唔知點搞啊個性啦，咁啊阿徐轉就過嚟加力啦，又幫下手啊，咁樣指點下啦，咁樣其實好開心，係好似一家人咁樣。咁而咧係。
右下邊咧就係白色衫嗰個咧就係我舅父，其實咧佢30幾年前咧佢係做過 Amway 嘅，咁當其時叫我加入過咧，我係唔加入，因為當其時我見佢咧係稱住啲鹼粉啊、洗潔精去送貨，咁我話我唔做呢啲嘢，咁點知咧咁多年之後咧，即係話唔埋，咁我自己都係成為Amway 嘅一員啦。咁而上邊咧就係張相咧就係我去豐富之旅嘅明星班嘅教練啦。咁今次有幸見到佢咧，就同埋佢屋企人啦、佢個女啦、同佢老婆啦、佢太太一齊，咁咧就一齊咁樣去做呢個明星嘅培訓啦咁樣。咁所以係好開心啊！真係見到身邊實在太多人咧係以呢度係家庭做呢個事業為中心咯。咁好啦，跟住講希望啦。咁 AI 講咩咧？希望咧就係相信每一個人咧都有機會去創造自己嘅事業啦。咁亦都係改變我哋，可以從而改變我哋嘅命運啦嘅力量啦。咁立下目標啊，咁甚至乎咧所有嘅鼓勵所有嘅家庭成員咧都一齊參與啊。咁樂在其中。咁呢個係一個我哋嘅力量之源嚟嘅。咁因為有個源頭，我哋一齊共同有個目標，一齊發展，先至開心。咁最重要咧，就係可以承傳俾下一代啦。咁所以令到我哋係見到希望嘅。咁有希望就會有夢想。咁冇咁想，邊個想要咧？咁樣係啦。咁為人帶出希望，造就他人，令自己更有價值啦，自然活得精彩，同埋享有燦爛嘅人生。呢個都係我希望我睇到嘅想要嘅嘢啦。唔係淨係自己好。咁呢班朋友仔咧就係、由左手邊開始啦。咁左下角咧就有位朋友啦。咁佢係喺第二個直銷嘅。咁其實佢都知我做 MA，佢曾經都想我去參加佢個直銷行業。不過我諗我唔會咯。我同佢解釋咗，我係第一次接觸 MA，我就應該呢一生我都係會做 MA 嘅啫。咁跟住，但係咧，我哋都 keep 住良好嘅關係嘅。咁佢就送咗啲飛俾我咧，就係一個交響樂團咧嘅飛啦。咁係支持一班年青人嘅。咁佢就俾啲飛我。咁但係俾飛我嘅時候，咁點咧？咁樣咁但係咧好老實講，香港人咧唔係真係個個都中意聽呢啲純音樂嘅演奏啦。咁我就諗，咦，我就對印度籍夫婦喎咁樣。我咧就約佢啦，跟住約埋佢個朋友係巴基斯坦嘅朋友啦，綠色衫嗰個。咁左手邊，咁咧就前邊就係巴基斯坦嘅朋友嘅朋友啦，香港人嚟嘅。咁我細佬啦，咁一齊就去聽。咁呢個咧原來咧係咁多人咧都係第一次參加呢啲交響樂嘅喎。咁所以咧係第一次好開心，唔係淨係我第一次咯。原來咁多人都第一次，因為音樂係冇分國界噶嘛，係咪？唔係語言啊，廣東話啊或者英文啦。咁而好開心咧，我同呢對印度籍夫婦真係成為朋友同埋交心啦。佢請我去屋企度去整純印度菜俾我食咯嚇。咁跟住就再講 EAP，有個 EAP logo 嗰個咧就係我嘅同事啦。佢其實我啱啱7年前喺呢度嘅時候，咁佢都買咗部空機嘅，咁只係一個用家。咁突然間佢就即係呢幾個月啦，咁佢就話佢想減重，咁佢就問我嘅，咁啊主動打俾我啦。跟住隔離張相有個男士嘅，上邊嗰度咧就係我老公嘅有少少生意接觸嘅朋友啦，其實唔係好熟，咁我就同佢帶，咁我勇氣咁啊要做呢個生意嘛，就鼓起勇氣去識朋友啦，咁亦都係同佢去 share 呢個事業啦。咁下邊咧就係有個絲巾包住個頭嗰個咧誇張咯。呢個咧係我媽咪嘅麻雀友啊。咁我媽咪已經唔喺度22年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都可以揾到佢，同佢真係分享。同埋當然啦，係真係真心分享，係 update 下大家嘅生活，而家係過得點啊，或者性啦。咁純粹就係關心去聚咯。咁如果冇 Amway 嘅話，我諗我唔會去接觸翻佢哋啦，接觸緊佢哋啦。咁而隔離咧有位男士咧，嗰個就係我仔嘅Roller 教練嘅，佢做 Roller 教練嘅同學仔嘅爸爸，佢有濕疹嘅問題，我而去揾我幫佢解決啦。咁周邊嘅上邊嗰個就係一個持續好耐嘅用家啦。咁而我想講最開心嘅咧，就係粉紅色衫嘅翻落嚟啦，就係左右中間嗰個粉紅色衫嗰個女士。咁佢本身咧，佢第一次識我嘅，佢係我一個 partner 嘅
妹妹嚟嘅。佢識我嘅時候，第一次望我咧，佢戴住口罩，個眼神係唔敢望我嘅，係好彷彿嘅。你睇下而家已經有啲自信同埋肯望我，咁嗰個感覺係唔同咯。咁佢身體亦都改善咗好多咯。咁而咧，我喺一度亦都除咗帶人希望啦，咁同人哋講計劃之外，我亦都係培訓我啲同伴啦、我嘅伙伴啦，咁有年青人啦，咁我哋有唔同嘅家聚啦，同埋甚至乎咧係有個小組嘅會議啦。咁我想講喺呢幅相裏邊咧，就係右手邊，大家嘅右手邊咧就係望住咧就係阿玉華姐姐，咁咧佢每次見到我咧都會鼓勵我啦，咁甚至乎鼓勵我啲伙伴啦，係啦，咁因為呢個生意係唔需要你好叻先至去做嘅，咁你邊學邊做啦，咁我就出席呢個大會啦，咁學習啦，咁啊卓越嘅豐富之旅，頭先講咗啦。咁你睇下粉紅色衫就係學員嚟嘅，學完之後回饋翻個團隊。咁今年咧9月咧，我就做咗明星嘅教練啦。咁而咧亦都有幸地咧係得咗第2名嘅喎，我哋嗰個團隊。咁所以係好開心嘅。咁同一班咁多優秀嘅人一齊學習，你話幾好咧？咁尤其是咧，學習係無分年齡嘅。咁你見到我左手邊嗰個咧，咁你大家都好多人都識㗎啦。咁我就係淑姑姐啦，阿 Tim 嘅姑姐啊。咁你見到我同佢哋分享學咗Apple Pen 點樣做啊，或者成嘅時候，當其時我哋亦都係大家去交流咯。咁所以學咗少少都可以同人哋一齊分享㗎喎。咁其實幾好啊！咁呢啲就係出席大會啦，無論係香港啊，定係去到深圳啊，甚至乎係我哋係去到東莞啊，一齊都會去唔同嘅培訓啦，咁樣係好開心，咁樣一班伙伴或者一班屋企人一齊。係啦，咁我想講就係話，我尤其是我想講就係中間啊，阿 Gina，因為嗰日咧就係MUS 啦，佢其實係一個表演者嚟嘅，咁我去咧就着咗衫，我真係行過經過，我想同你影相啊，好靚啊，好靚啊咁樣，跟住但係佢趕時間啦，咁大家就係夾唔到啦，咁啊，跟住之後就冇咗件事啦，咁我就算啦，年青人啊，估唔到啦，第2日佢特登去走嚟揾我，同我咩叫我同你影翻張相，雖然冇着嗰套衫。佢係跳舞嗰套衫啊，但係我覺得好有心啊！呢度係好開心嘅。咁而咧，我哋大家完咗呢個大會之後咧，我哋見到中間下邊嗰張相咧，我哋係一班人一齊去食嘢啦，食完嘢先慢慢走。所以你諗下如果呢個環境係唔係開心，唔係人嘅關係，我相信唔會係有咁嘅成果喺度咯。好啦，到講獎賞啦。獎賞咧就係呢個咧係一個AI 生成嘅講咗啦。就係基於多勞多得嘅原則啦，視乎個人嘅付出同埋貢獻，而咧係作出一個回報。咁獎賞包括金錢啦、尊重啦同埋個人成長。我覺得咧係個人成長係非常非常之大，同埋被尊重感係好好。咁而喺Amway 呢度咧，就除咗有當然係有獎賞之外咧，咁就會係有呢個公平啦、公開嘅獎賞計劃，即係錢方面啦。咁但係咧，最重要一樣嘢係意想不到嘅，譬如年尾啦，就有個 bonus 啦咁樣。咁如果係大家係做到 DD 以上咧，咁會有啦。即係真係多勞多得嘅。咁有禮物啦。點解會有火車咧？就係如果基本上你入得嚟呢個平台嘅話，最起碼都會有機會上到去廣州嘅體廠嗬，咁我呢個咧就係直通火車啦，咁就係係啦高鐵嚟嘅，咁啊就飛機啦，就飛去有獎賞啊，去滴旅行啊，或者甚至乎我哋只係去無錫，都係我非常之人生係感受到係公司嗰個好。點樣對我哋好咧？你見到依間咧就係無錫嘅酒店嚟嘅，咁你睇下幾開心，個環境係一流。咁今年咧啱啱新一批嘅朋友仔去咗無錫咧，我當其時舊年係去3日2夜啦，咁佢今次係延伸去4日3夜去埋上海嘅。咁但係咧我自己樂在其中啊，因為就算阿願望之餘。
願望池定願望橋啊？我嗰本書咧寫住咧柳崔萊傳奇，其實你個傳奇咧係未完嘅，我哋可以延續落去，因為我哋柳崔萊係不停咁進步，科學家不停咁樣為我哋係啦創造，咁呢個就係我當其時睇到嘅第三方認證同埋國家認證啦，唔係自己其他品牌所講，因為我哋柳崔萊已經係超過90年嘅歷史㗎啦。咁你見到，咁同埋咧，你睇翻右手邊上邊啦，我係一個文科人啦，咁啊冇可能咧喺實驗室嗰度咧係着件實驗室嘅袍啊，咁係 Amway 呢個平台俾我呢個新嘅體驗啦。咁下邊嗰位咧年青女士咧就係一個係一個科學家嚟嘅，好犀利啊佢係。咁呢個就係我哋研發之旅，大家一齊影相嘅大合照啦。咁仲有啲禮物啦，甚至乎現金都有啊，俾我哋去食飯嘅，佢好開心嘅。好啦，咁之後完咗之後咧，就係去咗一個叫檔口古鎮。咁檔口古鎮咧，你睇下好靚。咁而我自己都係延伸，因為識我嘅朋友仔都知道㗎啦，就我好中意去旅行。咁難得去第一次去到無錫嘅話，我就延伸自己去。咁雖然係一個人啫，但係我都覺得活得好開心，因為你睇下你個心情係如何咯。咁你睇下就自拍啊，或者自嗨都好啦嚇，好寫意，好 chill 嘅係咪？係啦，好開心，真係好開心。咁好值得去嘅。咁自己開心完之下外咧，咁其實隔離嗰半咧都可以好都要讓佢感受一下噶嘛。咁咧就係喺左上角嘅男士，可能你哋都認識佢啦。佢就係阿 Amy 嘅先生啦，我叫佢做豬轉嘅。咁咧，我老公好少同人影相咧，會笑嘅。咁而咧，你見到係成個我哋參加呢個優勝者嘅餐舞會咧，咁其實着到靚靚咁樣就好開心嘅啫。咁譬如我老公好緊張啊，哇黑色衫喎，咁啊即係買黑色恤衫喎。咁咧，但係係咯，真係買咗黑色恤衫，就係為咗呢個餐舞會啊。咁而公司亦都係俾我哋意外地有一份禮物啦，就係當其時咧係最新款嘅iPad Mini 啦。咁而家咧就係我送咗俾我老公嘅。好，跟住落嚟咧。係啦，跟住落嚟咧就會睇呢張相啦，就係、見到咧大家係即係好似一個屋企人咁樣，個關係好好啊！你見到左手邊啦，隨轉啊，見到個女嘅時候，好耐冇見咯喎，跟住同我女傾啦，加價值啦，同埋問佢近況係點啦。咁隔離咧就係佢個仔啦，徐醫生啦，就同我細佬咧就喺度上堂嗰時係互動啦。咁我都希望我屋企人咧係可以帶嚟俾人哋開心咧，就係價值啊，加俾價值，加賦予價值，唔係喺度係可以隻手心向下，即係俾人哋嘅嘢係永遠都係開心過你手心向上問人攞咯。咁我哋只係學識少少就可以幫其他人呢個事業。咁好似徐醫生同徐爸爸一齊咁樣，呢對父子檔真係非常之好啦。咁你見另外咧就係連 Esther 咧轉咗編都可以咧同我哋分享佢嘅蛋糕啦、成果啦。咁啊再講咧就係右手邊啦，右上邊嗰個咧就係我豐富之旅嘅第一位教練啦。咁今年有幸同佢一齊做教練，大家就係可以成為咗即係朋友咁嘅感覺。而下邊嗰位女仔咧，佢咧就係澳門嘅團隊嚟㗎。咁啊，佢叫 Helen 啊。咁我細佬就喺佢個台嗰度做佢個隊員嘅。咁佢咧就不停咁樣幫我細佬同我細佬加價值咯，所以係非常之好。呢度係唔理你邊個團隊都咁高興㗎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就係贏咗友誼啦，係豐富嘅友誼嘅。你見到我哋除咗係 Amway 或者 EAP 所搞嘅活動之外，我哋自己私底下都去玩啦。左手邊嗰個，咁跟住Esa 送少少禮物俾我啦。咁甚至乎咧遠到去英國，咁當其時我個女咧係喺2023年嘅時候返英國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去咗 Amway 一個翡翠咁屋企度去喺佢嗰度住咗
一晚嘅，因為其實咧個女喺英國讀書嘅時候咧，佢已經加入咗英國嘅 Amway 啦，咁已經都係佢家下先嚟嘅，咁所以咧好開心，甚至乎咧佢上年去馬來西亞我哋個年會嘅時候咧，佢都記得我同我女啊，跟住就送咗少少嘅小禮物俾我哋啦，咁樣，但係好開心，有人記掛住你咯，咁所以呢度咧係交朋滿天下，我想講。咁跟住下邊咧，右下角咧，阿如華姐姐咧，頭先提及過啦。咁每次見到都影相啦，同埋加價值。而隔離咧，我諗個個都認得佢啦。啱啱喺台灣翻嚟嘅阿 Pam 啦，阿 Pam 就係、我琴日就係見到佢啊，跟住翻嚟啊，好開心，跟住影張相啊，係咪好似有回家嘅感覺咧？呢度就係建立友誼同埋嗰個家嘅溫暖咯。咁阿 Fan 啦，就每次見到佢由初頭同佢做明星嘅同學仔啦，一路每次就咁樣一齊傾偈啊，同埋佢嘅打氣啊，或者係加價值啦。咁仲有就係當然唔少得啦，ME Team 啦嘅partners 啦，咁一齊聚餐，定期有聚餐啦。好啦，最後我想講埋咧，就係左下邊有個中文字寫住盡訴心中情之嘅，係非常之好。我哋好坦誠，互相去自己有咩棘住位啊，成係坦誠咁嘅，好開心。傾完之後咧，個心放下咗。其實每個人都有心裏邊嘅説話係想講，或者係有啲棘住位咯。咁大家有一個位置俾你去同人分享，係咪好好咧？係啦，呢度就係淡水友誼啦，咁大家都可以睇得到啊，徐醫生啦，同我哋講嗰個新嘅321，係啊係啊，跟住用學做啦，大家再講就係、咁你見到其實我想講咧就係有張好多人嘅相啦，咁係右上角嗰個就係 Helen 啦，你見到咧好多人嘅上面好多人嗰個，其實原來 Helen 係攬住我影相，哇真係好 warm 啊，係咪啊？友誼好似個感覺係真係非常之正。係啦，咁最後咧就係講埋啦，我係揾翻咧2020年5月份咧，我係俾公司咧叫我影呢個影相啊，影個相啦，跟住咧就翻篇俾我啦，咁我仔係攬住我係咁樣影相，咁所以係好開心。中間咧我係完成咗少少嘅成績啦，當其時就係雅姿之旅咧，就係有喺香港坐直升機啦。我相信咧就喺香港坐直升機唔難嘅，俾錢坐都冇問題嘅，唔係好多，但係個價值你會唔會真係做呢個動作咧？咁樣咁再者啱啱嗰個星期六咧，我哋就上咗一個 Shan 老師啦，佢係一個國際嘅演說家啦，咁佢係我係睇電視嘅時候認識見到佢嗰個名啦，人生360秒啊，咁佢講嘅溝通技巧係非常之好，咁好開心一齊可以即係我哋只係做咗少少嘢，即係公司就對我哋咁好啦，俾唔同嘅獎賞同埋禮物我哋啦。好啦，咁好啦，喺呢度咧，我就係我嘅暫時而家呢段時間嘅 YM 啦。咁我希望咧，可以帶到開心俾大家啦，或者係知道我嘅 YM 可能同你都有關係嘅喎。咁樣好啦，多謝大家今日嘅參與，Thank you。